容許我問個幾率直嘅問題啊，師傅，即係好人好者做乜養個鬼仔咧？係咪先？通常嚟講咧，即係有養鬼仔嘅人咧，佢點咧？有啲咧，譬如咧，有啲 BB 嘅父母，因為佢個 BB 死咗，佢想養翻佢，有啲係咁嘅喎。有啲人咧，即係話齋啦，佢做一件善事咁，將佢去超度，即係一樣好似釋子靈一樣，將啲 BB 快啲超度咗。因為點解咧？有啲人即係會講㗎，如果咧，即係譬如你有啲胎死腹中嘅 BB 啊，你唔去超度佢咧，佢會成日跟住你啊之類啊咁樣嘅。咁嘅時間咧就變咗就係有人去養啦。就同埋咧，如果東南亞嚟講咧，鬼仔嚟講咧有好多種用途啊。正話所講，佢有啲人咧即係立咗歪心嘅咧，用佢哋去偷嘢啊，用佢哋去賭錢啊。喂，用我哋偷嘢幾離奇喎！無端端喺彌敦道度見到嗰嚿金喺度，咁我自己行，佢拎得起嘅咩？唔係㗎，如果佢嗰個能量係足嘅時間咧，嗱，你知唔知啊？以前喺山區馬來西亞山區住嗰啲咧，根本係嗰啲即係長屋，長屋咧就即係好似我哋以前中國嗰啲咁嘅木屋咁嘅啊，好容易入嘅啫。根本咧夜晚黑帶隻鬼仔去偷嘢，佢偷完出嚟俾佢㗎。佢唔會話托住喺彌敦道行。鬼仔好多形象啊，普遍嚟講個形象係點嘅？嗱，通常嚟講咧，就所謂鬼咧，就根本咧就，如果佢成咗形嘅時間咧，就佢有分，或者你養佢嗰個人，你第一眼見到佢嘅樣係點樣樣，或者咧嗱，呢個細路係幾多歲死嘅，或者佢3歲個樣係咁咧，你一見咧就係咁嘅樣先。慢慢長大嘅鬼仔可以，即係我哋唔叫佢長大，係叫佢嘅能力一路增加嘅，係會一路增加。佢會唔會成年㗎？會唔會？佢係定住嗰個歲數嘅。佢會定咗喺嗰度，但係佢嘅能量係會增加，增加到一定嘅時間咧，佢就會同你講：我而家要去輪迴啦，走嘅啦，佢會。咁樣。道經圖書又係咧，就話成日啲鬼仔咧好中意喺個主人嘅耳背後邊講嘢嘅。係嘛？講啲秘密俾你聽啊！咁即係偷人哋嘅秘密嘅時候，中意去人嘅耳背嗰度出現嘅。你小心你嘅耳背啊！咁你。佢會唔會反背叛你㗎？有啲能量大咗。就通常嚟講咧，就唔會㗎。但即係我哋養嗰種咧，就通常都唔會嘅。就係即係驚，就係驚其他，因為咧鬼仔佢好多種咯。馬來西亞嘅鬼仔係最惡嘅。嗰啲分鐘咧。養嗰個都唔掂嘅。係咯，因為有啲人佢曾經我哋有收過啲電話，就話有啲人佢養咗呢啲鬼仔咧，屋企整爛晒佢啲嘢啊，又蝦佢自己生啲細蚊仔啊，因為佢自己生咗細蚊仔，佢會妒忌啦，咁又會整到你間屋亂晒龍，咁係咪會咁㗎？係啊。咁佢要嚟做咩咧？好小氣㗎，好小氣㗎。咁如果譬如真係嗰種馬來西亞嗰種啊，就另外印尼嘅黑木鬼仔都係㗎，就係好小氣㗎，有時會恃寵生驕啲係啊，但係咧。如果泰國嘅咧，就你如果係古猛堂或者古猛練一齊咧，都冇問題喎。你可以養2個、3個都冇問題喎。但你如果你話唔係喎，我加隻咒音落去咧，就大件事㗎啦。哇！即係總之，我係咪都係奉勸大家去旅行嘅時候都係唔好亂咁買呢啲嘢啦，係嘛？咁好。